其實我覺得係即係大家都見到係角度嘅問題啦。咁啊，同埋因為嗰一次因為係喺呢一個Happy Life 嘅船 P 入邊去玩嘅，咁所以其實我諗有腦嘅人見到大家會開 live 啊，就算我係同志文係拍拖定係唔係拍拖，我諗都唔會喺眾目睽睽之下去做呢一樣嘢嘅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大家真係諗多咗啦。如果大家真係覺得我係時候要揾一個男朋友嘅話呢，我會盡快話俾大家聽嘅。但係 Toby 之前講過話呢啲嘢問翻你哋啦，佢唔敢答我覺得好遠。如果真係唔敢答嘅話，其實佢應該話係問翻我同阿周志文嘅。咁但係佢就用咗另外一個比較搞笑嘅方式去答，咁啊都幾得意啊！